嚟緊啦，我哋會講呢個回放同埋呢個儲存嘅。咁首先我哋開翻個主菜單先。咁中間啦有一部分啦，就叫呢個錄影查詢啦。咁錄影查詢方面啦，有兩種類型啦。第一種啦就係按呢個類型查詢啦。第二種啦係呢個按呢個時間嘅查詢嘅。咁可以啦，如果你知道時間嘅話啦，你可以揀翻個時間啦，同埋日期啦。咁譬如我而家我知道2點鐘啦，晏晝2點鐘嘅位置啦，想睇一睇翻嘅，咁就撳重播，咁就會見到2點鐘嗰個畫面㗎啦。咁呢度啦，我哋可以選擇翻而家播緊，可以翻轉頭啦，或者逐格去翻轉頭啦，或者停咗佢，或者逐格向前，或者快去嘅，亦都有16分割、9分割同埋4分割啦，同埋全畫面啦。咁如果你有錄到聲音嘅話咧，你可以咧揀開或者刪啦。咁而講緊另外一種咧，就係呢個按類型查詢啦。你可以揀翻一啲類型啦，而去做搜索嘅。咁我哋會見到啦，如果佢有錄影嘅時段啦，佢會出現咗一個日期啦。譬如我11月16號有錄影嘅，咁我揀翻呢個日期啦，跟住睇翻你所需嘅時間啦，你再撳落去啦，就會做翻一啲回放嘅。咁當然啦，佢會提示翻你係要做咩動作呢？要重播啦，或者係做一啲備份嘅。備份方面啦，佢係一個你選擇你頭先所揀個 file 啦，就會作一個單檔案做備份嘅，係會燒一個檔案嘅啫。咁如果你話我想唔淨止備份一個檔案，我想揀幾個啊，又應該點做呢？咁我譬如我揀頭呢兩個啦，咁我可以喺右手邊個格仔啦，去選擇兩個格仔啦，就係呢一段時間啦，跟住再撳一個多檔案備份嘅，咁我再撳啦，咁揀翻個備份嘅設置啦。揀翻個備份嘅設備啦，係 USB 啦，或者 CD 或者 DVD 嘅 rewriter 啦。咁揀好之後啦，咁佢會話翻俾你聽，你而家呢個 USB 嘅記憶體手指啦，係有咁多 size 啦，剩翻幾多啦。咁我哋咧要燒出嚟嗰兩個 file 啦，係大約222 MB 啦，咁我哋可以對應翻，如果係個空間夠就可以儲存啦。咁如果唔夠，我又想燒一個 file 先嘅，咁我燒頭一個啦，66 MB 啦，咁揀翻個 USB， 跟住我哋睇翻，我剩翻103 MB， 而家個文件淨係要66 MB 嘅啫。咁我就可以撳翻個確認啦。咁就而家睇到正在備份緊啦，個備份個進度都會見到噶啦。咁而家備份成功啦，咁撳翻確定啦。咁呢個就係個錄影個回放同埋呢個儲存輸出嘅情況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個 USB 入邊個 file 啦。